你好，我係仁濟醫院陳耀升小學陳碧蘭校長。其實我哋都好彩，因為學校咧發展資訊科技路咧都發展得幾快嘅，咁所以我哋嘅高年班咧其實已經係用緊 BYOD 嘅啦。咁佢哋都係自攜裝置啦，咁變咗學生喺日常嘅課堂運作裏邊咧，已經對呢個 iPad 嘅運用咧係非常之熟習，而且我哋咧係用咗同步課堂呢個平台啦，去平時嘅教學咧已經慣咗係俾一啲嘅預習嘅課件佢哋，咁佢哋都慣咗去收呢啲課件啦，然後進行預習。咁而家我哋正好啦，我哋而家要遙距教學啦。咁初開始發生嗰時咧，好急，知道要停課呢件事啦。咁所以我哋都係利用翻呢個平台啦，去發放翻嘅我哋一啲嘅學習嘅課件，咁讓學生咧可以進行呢個電子學習。咁低年班咧，雖然咧佢就未行 BYOD，咁但係因為我哋嘅課堂裏邊，老師設計嘅課堂裏邊咧，其實都會用 iPad 嘅。咁所以咧，佢哋都唔會話完全對呢樣嘢係陌生咯。咁所以咧，到我哋而家啦，慢慢我哋除咗做一啲嘅教學嘅單元擺上平台俾佢哋去睇之外咧，其實我哋亦都開始咗做呢個實時嘅視像教學噶啦。咁喺學習嘅期間咧，啲學生咧，因為我哋透過一個視像嘅班主任課啦，就教咗佢學一啲嘅基本嘅操作嘅技能先，咁然後咧就再正式進行呢個課堂。咁學生嚟講咧，而家都係我哋睇到佢嗰個上堂率其實都幾高嘅。咁亦都有我哋因為有電子通告啦，有 SMS 嘅發放啦，咁所以其實同家長個溝通咧都係好好，所以佢哋都可以雖然係遙距，但係咧都可以去做咗我哋嘅電子功課啦，同埋老師亦都可以叫佢哋透過呢個同步課堂咧去遞交呢個作業嘅，咁變咗咧老師亦都可以網上批改，然之後即刻將嗰個批改嘅結果又send 翻俾學生，咁所以就我哋嘅遙距學習嚟講咧都好成功。嗱，我哋今年係第4年推行呢個 STEM 嘅校本嘅課程㗎啦。咁我第一年開始嗰陣時咧，其實我哋係有4位好熱心嘅老師，佢真係幫手咧，去將我哋呢12個單元嘅STEM 課咧，分佈喺6級裏邊嘅 STEM 課咧，去做咗出嚟先。因為當時嚟講咧，真係其他嘅老師係未有咁高能力，可以咁樣講，可能未做一個咁加嘅準備啦。但係咧，呢4個老師做一個好好嘅帶動，佢帶動咗全校老師咧。都好熱切，真係好中意。因為點解我哋成日會分享翻我哋嘅嗰個 STEM 課程其實有啲乜嘢啊，同埋我哋都有一啲嘅自主學習探究入啦。咁裏邊都有 STEM 嘅元素嘅。咁當中咧亦都會有啲老師設計咗個課件，然後咧就會同其他全校嘅老師去分享啦，話俾佢聽你要點做，然後佢哋再幫手推行嘅。嗰時我哋第2年去推行呢個 STEM 教育嗰陣時咧，就唔單止係4個老師啦，就會全體嘅常識科老師都會幫手去推動。咁嚟到而家發展到第4年啦，咁其實咧唔止係嗰4位核心老師咯，係其他老師都會去坊間咧就去上一啲工作坊啦，有啲係佢哋新學習到嘅一啲嘅元素，去帶翻嚟學校，然後優化翻我哋自己校本嘅課程。所以你話今年我哋嘅STEM 教育課同我哋4年前嗰個咧，我諗有一半課程都其實係唔同咗，全新嘅。咁所以學老師嗰個學習咧，係嗰個積極性咧，係帶動晒。我係覺得好有生氣。我睇到嘅情況就係好活潑，好有生氣，同埋令到學校好快變成一個學習型嘅學校。咁家長亦都好喜歡我哋呢個 STEM 嘅課程。點解咧？因為咧學生翻去同家長分享嘅，一定係佢覺得印象深刻又開心嘅嘢。咁正正呢個課程就俾佢哋體驗到呢樣嘢，因為係好特別，同埋咧佢要自己去揾個問題，然後去諗啲方法去解決，而都會要改良。咁佢有時改良嘅工作咧，未必係喺學校進行，佢就喺屋企進行。咁你知啦，你平時叫佢做功課，有時啲學生自動自覺就非常開心噶啦。咁但係呢個功課就真係唔使追佢做，因為佢就真係會自己去改良完之後翻嚟同學分享翻，互相比較下，喂，你邊個做得好啲啊？我個效果又好啲啊！咁所以睇到整體個氣氛係非常愉快。因為佢哋有一個課程可以學啦，學咗之後就再教學嗰時有一個實習啦。咁但係我都
知道咧，即係據我了解，我都知道咧，就老師嚟講個學習過程咧，佢都覺得呢個工具咧，係可以幫學生去做一個應用咯。因為其實我哋學校引入編程嘅教學咧，已經好多年嘅，都有10年嘅，一年引入有到而家都有10年嘅啦。咁我哋咧就好想咧學生喺編程嘅過程裏邊咧，係用一啲具體化，將佢具體化應用嗰個編程知識。咁所以變咗我亦都想唔同級別咧係有唔同嘅媒介去做呢個應用嚇。咁正正咧我哋譬如4年班會用咗一啲 micro:bit 啦，6年班我哋而家就用緊一啲機械人啦。咁正正咧呢個機械臂咧，我哋而家就放咗喺5年班做呢個課程。咁學生學咗編程，點樣用一啲具體去俾佢應用實踐咧？對於小學生嚟講好重要，因為咧，如果你好抽象咧，直情係佢可能做咗一啲編程而佢應用唔到咧，其實佢體驗唔到嗰個編程個作用啦。咁但係呢個機械臂咧，就真係俾佢哋做到一個好好嘅體驗，而且對於學生嚟講亦都好新鮮。嗱我哋學生咧，我哋小學要同學生準備嘅係去10年之後個社會係點樣樣，因為到去中學畢業到大學都差不多10年啦。咁所以如果你用而家嘅思維去諗佢要學乜嘢咧，佢到佢真係畢業喺個社會度咧，佢生存唔到嘅。咁所以學生重要嘅咧，唔係知識嘅學習，佢係要點樣發揮佢嗰個創意、思維、同人溝通、協作、解難能力，啲全部都係真係對佢嚟講係可以應用於佢第時出嚟社會面對嘅問題。咁所以咧 STEM 教育咧正好咧就提供到呢個平台，因為佢個 STEM 教育裏邊咧其實唔係重視嘅結果，佢係真係要學生綜合運用佢嗰個科技嘅能力、數學嘅能力、資訊科技嘅能力，然後咧佢從佢日常生活嘅問題裏邊去諗一啲方法，去點樣解決呢啲問題，然後去創造咗嗰樣物件出嚟之後，佢仲要經過改良，未必一步到位嘅，即係就即刻成功係唔可能。亦都我哋嗰個課堂裏邊咧，有啲組別可能最後嗰個成品咧都未必係最理想嘅。不過佢哋係學習嘅過程咧，就係喺度學習緊如何去思考。咁呢個先係重要咯。嗱，我哋推行咗4年嘅 STEM 教育啦，咁我睇到學生喺呢個綜合嘅資訊科技啊、科學方面嘅嗰個知識咧，其實係深入咗嘅。同埋咧，佢哋有啲甚至乎能力高嘅學生咧，佢哋係嗰個自主學習咧係好有興趣。即係有時我哋唔諗住佢會學到咁深入，但係其實當佢自己覺得有興趣嗰陣時咧，佢自己會追住去學嘅。咁所以我都希望即係透過呢個 STEM 教育咧，其實將佢哋嗰個學習模式咧，其實係轉移咗，嗰個範式係轉移咗。以往咧就可能係教師比較主導多啲啦，咁但係咧而家咧就係學生主導。如果喺呢個 STEM 課程裏邊，其實係學生主導，甚至乎咧佢嗰啲製作出嚟嘅嗰個製成品咧，其實可能我哋原先都諗唔到佢會咁樣做到嘅。咁亦都係啦，我哋學校嚟講啦，亦都其實係成立咗個叫耀星發明隊啦。點解咧？因為正佢有咗呢個基礎之後，其實佢去到唔同級別咧，都會有一定嘅呢啲科技嘅基礎去學習咗嘅，同埋佢嗰個創造力去發揮咗嘅。咁我哋配合咗我哋有一個耀星發明隊咧，佢就去正好應用翻去學咗嘅嘢，就落翻去就真係將佢具體化，佢自己去諗一啲新嘅發明，然後去解決翻我哋日常生活嘅難題。咁所以我哋學校咧就會將我哋呢個系統性嘅課程啦，同埋一啲佢哋可能想去再進展啲嘅，就係話佢自己去發明一啲嘅發明品啦，就將佢結合啦，就等學生去學習啦。咁當然啦，到佢而家學習純熟咗啦，咁我哋亦都希望咧可以加入AI 啦，或者係大數據嘅學習啦，因為呢個咧對於佢哋將來認識呢個社會咧，其實都係好重要嘅。其實我哋上年開始成立，點解咧？因為我哋仁濟醫院嘅辦學團體咧，其實我哋每年咧都會做一個國際學生創新發明大賽嘅。咁已經係本來今年係第6屆，不過咧由於
一啲疫情啦、社會運動啦，所以其實今屆咧就取消咗，但係學生冇停嘅喎。其實而家學生喺屋企咧係老師都係叫佢做緊一啲發明，然後咧就將佢發明嘅過程咧去做一啲錄影，咁樣俾我哋展示翻。因為點解咧？啲發明品咧，其實我哋每年都會有呢個比賽嘅，同埋咧亦都唔止我哋仁濟醫院咧，其他坊間都有好多唔同形式咧係做一啲嘅呢啲發明品嘅比賽嘅。例如其實我哋本來今年係準備緊一個咧係同生命教育有關嘅發明大賽嘅，咁但係又係停咗啦。咁但係學生係而家係一路做緊呢啲嗰個發明品嘅，咁呢啲發明品亦都唔會嘥嘅，因為咧佢亦都會下年嗰度亦都可以繼續去參加呢個比賽啦。咁所以佢而家嚟講呢個發明隊咧就成立咗2年嘅啦。咁亦都係有一樣嘢就係話，我哋做呢啲隊伍咧係完全唔需要去捉人嘅，佢係自動自覺參與。我哋提供個空間嘅啫，提供個空間，提供一啲設施設備。佢哋就好開心啊！放學自己走去，咁啊老師就喺度做一個好簡單嘅指導，佢就一路去係啦。佢真係自主學習啊！即係等於我哋就算我哋機械人嘅比賽都係咁樣啦。我哋有個房間就俾佢去做練習，咁老師亦都係唔使花好多時間去當然啦，去設計嗰個機械人嗰陣時，佢當中咧就會有啲技巧上可能要教咧。咁但係到最後咧，佢點樣調教個機械人啦？點樣調教翻嗰啲程式咧？係完全個學生自己自主。